因為3點幾喎，大佬。比賽喎。係，我諗我會睇嘅，但係我好 struggle 咯，因為傷身啊，大佬。喂，大佬呢啲咩4-0啊、7-0嗰啲得次次睇足㗎。我覺得會贏係因為我哋有啲大賽球員咯，嗰啲位就真係心理質素。咁曼聯班友仔始終係有贏嘅，邊個啊？即係有邊個？有冇 Casemiro？好，各位同學早晨，今日我哋嘉賓係吳思豪。係，你好，我係吳思豪。係有咩咁多年咧？你係冇乜點變嘅？關於你嗱，我呢個係綜合我啲 friend 同我老婆講咯，咪就係爛玩咯。由10幾歲去到而家都係嗰個，即係好爛玩嘅心咯，係咯，都冇乜大過呢一個真係玩起上嚟咧，即係啲仔又會唔記得啊，正經嘢唔記得做啊，又即係你乜我哋上一次點解去得成滑雪都係得罪講句都係因為我爛玩啫嘛，你班友仔都冇人有堅持嘅。嗰啲叫爛玩啊？我覺得唔又咁我嘅爛玩唔算喎。同你嘅爛玩唔同嘅，我覺得，我同你去完旅行之後，我哋嘅感觸都係，我想講香港生活嘅人同埋喺美國生活嘅人，起碼我哋個圈子啊，同你咧真係好唔同嘅，即係大家對於爛玩啦，對於點樣為之顧家啦，點樣喺屋企擔任一啲角色啦，同美國好唔同嘅，即係喺我哋睇嚟你又好自由，但係喺你睇我哋又有啲嘢係你唔會做嘅，咁所以係咯，culture 唔一樣。有邊樣嘢？如果啲朋友10幾20年冇見過你，而家知道會好 surprise 啊！關於你前嗰排咧，我撞翻即係唔同嘅 occasion 撞翻啲中學同學啦。咁啱啲 occasion 咧都係同church 有關嘅。似喺我帶住我教會啲僆仔去 camp 嘅時候，我撞到謝翠婷咯。即係我諗佢又係勁 surprise 你喺度嘅點解？即係我諗呢一個係或者識咗我好耐啲人都冇諗過我會做呢啲咯。我而家都幾投入做教會嘅青少年工作啦。係，我都做咗8年咯。即係我過呢8年。講下。即係我本身我係 Christian 啦，即係10幾年前我洗咗啦，即係我都揾緊有啲乜嘢服侍嘅方向嘅時候，我覺得我又自己好似係幾適合做喎。咁咁啱有個我嘅 mentor 就話不如你都試下。咁做下做下又發覺都幾適合我咯。我享受嘅，我有細心諗過呢個問題嘅，就係可能因為我細個中學我又會有俾人蝦過，我又蝦過人，咁拍拖嗰啲又會有試過。長長短短都有試過，咁然後學業上高高低低我有試過，即係我諗佢哋經歷嗰啲問題，我好多都見過，咁我覺得我都好想用我嘅即係經歷去幫翻嗰啲人咯。喺香港生活嘅青少年其實壓力真係好大咯，即係同我哋嗰代有啲唔同。我唔記得你以前係基督徒嘅。我真係中一嘅時候我就已經決志嘅，係我一個小學同學帶我翻教會嘅。但係你問咁成個中學，大家都有少少，即係我又冇乜嘢好 devoted 喺 church 嘅生活，由頭到尾都冇嘅。係我同我老婆一齊之後，我先叫做多少少咯。嗯，你係信主啊？係你揾 Bible 掟我之前咧，定掟我之後嘅事咧？嗱，我 Bible 掟你之前咧，我已經係信主嘅啦。但係我其實唔係好記得我哋係因為啲乜嘢，因為咩鬧交。總之我就記得我哋喺中三嘅時候係 free B 嘛，咁對面就係教員室嚟嘅。我覺得嗰陣時係放學㗎啦，即係3點幾㗎啦已經。臨走嘅時候咧，我同你唔知鬧啲咩交，應該都係啲無謂嘢嚟嘅。我真係唔記得鬧乜嘢。跟住你行到出班房嘅時候咧，我就嬲嬲地，我就隨手執起橙色皮嗰啲硬皮 Bible 咧，一嘢咁樣掟埋去。我唔記得我嗰陣時係出於發泄啦，定係真係我瞄你嘅，但係又真係好死唔死，又瞄中咗個頭，又掟，我記得係好硬嘅掟得，中嘅。我覺得掟得好硬嘅，所以我掟到你嗰下咧，我都有少少熬嘅，心大鑊啦，即係瀨嘢啦，我冇諗咁硬嘅，跟住我有少少空白咗嘅都，咁然後我記得你衝埋嚟嘅，之後你兜巴車埋我度嘅，係啦，係咪啊？唔記得邊面啦，咁我唔記得邊面啦，但係咧。車完之後咧，我都諗住算嘅，真係覺得唉咁樣唔啱嘅，我掟親人你打翻我都正常。跟住你就再車多巴嘅，我記得。之後我就覺得唔得喎，唔公平喎。我掟你一下，你冚我2巴，條數唔襟計喎。跟住就打到，我覺得嗰次打到好金嘅，嗰次打到成間課室啲台冧鬼晒嘅，我記得。好嘈啊嘛，跟住嗰陣時係班長洪秋賢就走入嚟 stop 我哋嘅。
跟住咧，我哋一見到阿洪秋燕嚟，我哋兩個一粒水嘅，即刻冇嘢，我哋冇嘢。跟住執翻啲台，跟住阿洪秋燕就咁走咗去。咁唔係點諗翻幾搞笑嘅？但我真係諗唔到係為咩嗌交。唉，有啲乜嘢？你中三都係啲無聊嘢嘅啫，係咪先？我同嗌交打交咗好多次，尤其足球場嗰啲。我哋有打交咩？我冇乜印象。我同你足球場打交咩？阻止嗰啲我而家仲記得。嗌交梗係有啦，嗌交一定有嘅，但係都係為足球嘅啫。我哋嗱，你參玩啦，去外地旅行啊，俾壞人捉咗，你逃走咗，可以打一個電話揾一個以前同學求救，你會打俾邊個？呢個問題咧，我又係 struggle 咗好耐嘅。其實咧，你問我第一個 in mind 咧，我係想打俾碧斯嘅，但我後尾諗下咧，佢你唔聽我，就係咯。即係我覺得咧，如果你問我，即係有邊個朋友係你打俾佢，如果佢假設肯聽，佢一定會諗到，即係佢諗都唔諗，一定會幫你。你問佢借幾多錢都好，你問佢做啲咩都，佢都會幫你做咧。我嚟講就一定係揾碧斯嘅，但係我覺得咧，好大機會咧係揾唔到佢。我後尾諗我會打俾 Eric Wan，點解咧？因為首先佢個人好有義氣啦，咁同埋佢相對係 resourceful 啊嘛。我哋兩個 family 都好熟噶嘛，佢喺我啲仔建立嘅形象咧係阿 Uncle Wan 咧咩都識嘅，無論你問佢嗱，佢作為一個醫生，你無論問佢金融嘅嘢啦，你無論問佢一啲文學上嘅嘢啦，問佢啲科技上面嘅嘢啦，問佢一啲其他法律上嘅嘢啦，佢咩鬼都係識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我第一個揾佢嚟咯。碧斯靠唔住啊，碧斯而家結咗婚生咗仔之後真係靠唔住，揾唔到嘅真係，即係你唔好話有急事揾佢，有時我揾佢咧。哇！真係可能成2日先覆咁樣，或者唔記得覆。嗰次咧，我哋籌備去滑雪咧，佢嗰1-2個禮拜，我收佢嘅 message 咗多過我可能之前10年。大佬，你諗住講滑雪喎，大佬睇下啦，睇下下一次幾時啊？即係嗰次係我嘅時候，好難啊！真係好難得咁樣。老婆翻嚟第一樣嘢咩都未講，就同我講：你唔好諗住可以成日都去啊！呢啲好難得㗎，可能好耐先可以去一次㗎。係嘅。以前有邊個同學你好欣賞？我諗咗咁多個之後，可能我會諗係 J So 咯。原因係我覺得佢喺嗰個，即係我都有同我媽同我老婆分享成日都，即係我覺得佢喺嗰個咁複雜嘅環境下咧，我覺得佢冇乜變到咯。即係你要明白喺個咁複雜嘅商業社會，好多人都或多或少會可能個初心啊，或者個性格啊，或者佢點樣對人啊，會變噶嘛。咁但係佢，我覺得幾好嘅，即係佢由細到大，你識佢咧，佢好衰嗰啲嘢咧，佢一樣都係衰嘅。但係佢好嗰啲，佢都係繼續係好嘅，都幾欣賞佢。咁同埋我覺得佢都幾 balance 到佢嘅生活嘅，佢工作啦，佢屋企啦，朋友啊，時間啦，即係我覺得佢各樣嘢都 balance 得幾好。唔係，但係我第一個其實諗起你嘅。但係咧，我老婆話：你唔好啦，唔好咁講啦。唔係 admire 你嘅另一樣嘢咧，同 J So 唔同。admire J So 嗰樣嘢咧係，即係佢 living 嘅 life 咧，同我 ideal 嘅可能，或者我哋兩個都，我覺得我哋差唔多。但係你咧係因為你而家 living 嘅 life 咧，同我好似好唔同咯。即係你可以諗到就去做咯，即係好似冇乜包袱。即係我仲記得你以前講話咩屋企唔知點樣冇啲咩你自己鋸啊，自己點樣整啊。好似而家你搞呢個 channel 咁樣，你即係諗到你去想做，你就會去 execute 啊！我覺得呢樣嘢都係 admire 嘅。你要諗到樣嘢，即係諗到樣嘢，年中大家都諗唔少啦。但係你真係要 execute 出嚟，然後你要即係用你嘅 resources 然後去做，好難。幾好啊！俾個機會我哋傾下偈。咁以前咧放暑假咧，你會做啲咩？其實我冇乜印象，我都會同你踢波咯，係嘛？就係明珠台咯。我覺得成日暑假都喺明珠台喎，我記得。一個禮拜踢好多日嘅喎，我記得明珠台，或者一係就女青打波咯。旅行會去下，但係旅行我都去得唔多㗎。我記得以前一係就落網吧咯，我哋成班，我記得。有時踩下單車，係咯打 CS 咯。有時去下海灘啊，踩下單車啊嗰啲咯。踢波好多。佐治啊，明珠台多啲，佐治都有，佐治冇明珠台咁多。佐治我哋後期先去啫嘛。有個好窄嘅咧喺上環㗎。唔係卜公啊。個卜公啊，卜公又係踢好多，係。我記得以前我哋踢波咧係，首先啦，即係考完試咧，即係最尾嗰日咧已經帶晒啲衫咧，一考完試即刻上。咁梗係啦。咩啊？我記得我哋考完會考係咪啊？考完會考咧，考完會考嗰日就已經即刻去踢波啦。我哋帶晒衫啊，係啊，我唔逼書，不過我哋走咗嗰陣時。但係考試後來試就更加啦。同埋以前咧係夏天幾熱咧都唔係好怕曬。
啊，咁後生啊嘛，點解以前防曬都唔搽嘅？我哋明珠台咧踢波可能踢3個鐘咁啦，跟住會走去羅便臣道七仔咧，可能喺我就係啱啱想講呢樣嘢。嗰10蚊夾晒人哋成烹燒賣魚蛋豆你，唔係人嚟，我諗翻咧，真係唔係人嚟嘅。但係咧，唔係我哋一人多啊，思樂冰就固然啦，思樂冰冇咁誇，你思樂冰都係1杯2杯紙，咪係咁斟啫嘛。但係燒賣魚蛋真係好離譜啊！但係咧嗰時個店員咧又冇話我哋，我覺得佢一定知啊。我人多勢眾啊，費事話我哋嘈。冷氣好勁啊裏邊。係啊係啊，留好耐㗎喺嗰度，大佬吉晒人哋成烹魚蛋㗎。我哋又唔係唔俾錢嘅，我哋有買嘅，買咗2串，跟住吉晒人哋成烹，係咁吉啦，吉完真係唔係人嚟嘅。諗翻起都真係好衰。我哋傾偈傾好耐啊，企喺度。咁梗係啦，嗰陣時佢咁企喺度。咁嗰陣時又唔會話踢完波去邊度玩，喺邊度坐低要食嘢啊咁樣。你而家就永遠都係㗎啦，而家打完波揾個地方食嘢，即係食嘢係主菜啊，打波呢啲都係出身汗酸嗰啲嚟㗎啦。同埋我記得以前踢波咧，一係咧就好多人，有時咧明珠台哦係啊，明珠台星期6日咧跟4、5排幾隊㗎嘛，係咯。你輸咗咧，真係你坐個幾鐘喎。有時咧就驚佢唔夠人。而家好似好啲，我而家有時同啲僆仔出去打波又冇咁，而家好似少咗人，唔知可能多咗場。係而家冇以前我哋後生咁誇，我覺得。你記得我哋明珠台仲係咧踢係唔打界㗎嘛，即係咧你唔打界，仲要嗰陣時係冇個地未滑㗎嘛，一粒粒嗰啲嚟㗎嘛，都話鏟落地跌落地真係損㗎喎隻腳。Lulu 甩係喺呢度甩㗎嘛係嘛？Lulu 甩喺度甩㗎嘛？阿 Johnny 成日斷隻手指，好多意外發生啊！真係，我每一次咧一見到呢一種地咧，即係有時同啲教會啲僆仔出去打波啊，或者同啲唔識 Lulu 嗰啲人咧，我一見到呢種地咧，我就話哇！我之前有個 friend 咧，哇佢咁樣嘅，真係黐線嘅真係，諗起都覺得好癲啊真係。同埋咧，即係未鋪嗰陣時咧。落雨咧係好跣㗎，所以咧有時咧你好想踢波咧，你落雨啊，你喺度坐喺度等佢乾嘅。濕就唔得啊，係啊，你濕就唔得啦，係啊，好多回憶。喂，以前大佬仲要個欄咧踢咗落去下邊執餐夢㗎嘛。得波係就哇嗰個又要跳，係啊爬鐵絲網咯，過嗰度閘大佬執餐夢嘅，仲要揾喎，大佬嗰度幾大啊？有多問係啊，咪真係好多回憶啊！冇啲一個暑假發生嘅事，可能1件事2件事。有好深刻嘅印象。如果你話咧暑假發生咧好深刻咧，反而係畢咗業之後嘅 summer holiday，即係冇 holiday 啦，即係 summer 啦。你走咗啦，我係畢晒業㗎啦。嗰陣時係喺唔記得12定13年啊。我同阿方子傑佢哋咧成班咧，唔知邊個生日會咁樣嘅，新行就話不如今年我哋唔好即係平時生日會通常會揾間餐廳食下飯啊，即係 fine dine 下就算㗎啦。嗰年就唔知懶係重拾兒時回憶，咁就不如去石澳。咁去石澳個沙灘嗰度咧就玩一個下晝，咁跟住就夜晚就 BBQ 咁樣啦。嗰次咧喺沙灘度玩咗3-4個鐘啦，咁又乜鬼都玩，玩嗰啲咩數字球啊，即係細個玩嗰啲咧。但係嗰陣時好大㗎啦，嗰陣時都20幾30歲啊。玩下咧，突然間咧踩到嘢隻腳流血啦，睇係咩咧？踩一支針筒咯，拗到黐線啊！嗰次真係。同佢哋阿 Eric 啊，或者我老婆嗰陣時未嫁俾我啦，嗰陣時都係醫生嚟㗎嘛，就話完咗個 gathering 之後咧，就落去東區醫院度check 下啦，check 下有冇嗰啲乜鬼破傷風同埋咩check 下愛滋，勁驚喎嗰次真係，我想講真係超級驚，嗰次好似係有揾陳柏欣幫手㗎，因為咧我最記得啊嗰陣時咧。吉完之後啦，咁咧流晒血啊嘛，之後咧我走咗去聖約翰救傷，即係佢啲救護站咧係嗰啲聖約翰救傷隊嗰啲啦。之後佢就問我做咩流血，我話我踩一支針筒啦。幾個嗰啲救護員咧係退避三舍嘅咯，即係完全係唔敢掂我嘅咯。之後我老婆就即刻話：你攞塊膠布嚟啊，我幫佢貼啦咁樣咯。最尾冇事嘅，但係都嘔牛，因為你咩㗎嘛，有空窗期㗎嘛，瀨嘢嗰一刻之後咩半年你驗唔到㗎嘛。即係偶然都會諗翻，死啦！其實會唔會真係賴咗嘢咧？咁唔係一個好嘅回憶，但係幾搞笑喎！而家睇翻都搞笑咯。咁講下你屋企啊，你而家結咗婚，有2個仔，幾多歲啊？2個
一個8歲咯，一個6歲，好難還皮喎。有阿爸啲 genes，即係我兩個仔就一個似我咯，好似我，一個就好似我老婆咯。似我嗰個就係嗰啲好小事又會大吵大鬧啊，啲脾氣又會發晒出嚟啊，好多嘢講啊，好嘈啊。我大哥就係好單純咯，佢比較昂直啲嘅個人就，即係唔係冇乜嘢好，冇乜好深藏嘅，即係你睇到要做咗壞事咧，個樣就一定睇到嗰啲咯。細仔就似足我老婆咯，就係好觀察型，就好又會關心人啊，即係好 sweet 嘅，但係就陰險啲咯。會好多小心思啲咯，唔知佢細個嘅時候咧，唔知道阿細仔咁嘅性格噶嘛，成日咧就覺得下意識就會覺得一定係阿哥蝦細佬啦。哇！但係咧，自從有時咧睇翻啲 cam 啊，即係佢哋個廳會有啲 cam 有個 cam 睇住啊，錄到咧係阿細仔真係有一次係攞起塊木板咁樣敲阿哥咯，都要識到點樣教佢哋咯。就我覺得係即係頭先講，我覺得喺呢個世代喺香港做家長做仔女都唔易啊，好大壓力㗎。咁你讀書壓力一樣嘢啦，我而家搞到青少年啦，即係好多係即係首先原生家庭有好大壓力，健全家庭有健全家庭壓力，可能健全家庭就係反而佢阿爸阿媽因為得一個好逼佢哋咯。即係將所有嘅希望啊，將所有嘅 resources 擺晒喺一個仔度，佢又會覺得個仔要聽晒佢講啊。咁一係就調翻轉，有一啲可能係一係家庭唔係好完整嘅，可能係父母關係唔好，或甚至離咗婚，甚至可能真係得翻一個，呢啲都係好多問題咯。咁仔女就固然唔再講啦，仔女自己本身讀書而家贏就起跑線嘛，要好多一早已經規劃咗，公開試有壓力。尤其是如果你讀傳統學校咧，而家讀聖坡同我哋嗰個年代讀聖坡都好唔同啦。教會都有啲係讀名校，即係你讀成績好嗰啲就大佬，你讀咩都天才嗰啲 OK 咯。但係即係如果你係靠努力入到去，然後你要死纏爛鋤嘅，哇嗰啲其實好辛苦。OK，我知道而家咧，即係可能而家1年班嘅小朋友咧，比我哋嗰時1年班咧，可能識多好多嘢。咁呢個我聽過嘅。咁以前都有壓力㗎，咁先。以前你考試科都話俾你聽你排第幾咁，亦都有啲好勤力嘅同學。你覺得啲父母即係谷得勁啲啊，定係個社會壓力大啲啊？定係點？我諗而家有好多配套令到家長咧係可以更加 involve 嘅。就舉個極端啲嘅例子嚟，我有個靚妹啦，佢屋企有9個嗰啲 IP cam 咯，佢媽要 make sure 佢全方位都可以監察到佢係真係讀緊書。而家有好多嗰啲家長會啊，我自己都入過啲家長會。你唔係你想有壓力嘅，而係你驚你見到人哋咁樣嘅時候，你無可奈何地，喂，我哋係咪做漏咗啊？我哋係咪唔夠啊？哇！佢又點樣剔咗啲咩咯？我哋冇喎，我哋係咪要加強翻啊？你有好多呢啲家長與自己嘅小聲音，而令到你就無形之間你就要我不如 push 下佢啦。你講得啱嘅，每個年代都有佢自己本身嘅壓力嘅。咁但係而家呢一代嗰啲壓力，我覺得係外顯啲咯。咁又或者調翻轉，有一啲可能係你由細到大，可能你冇乜俾你個仔女 expose to 一啲壓力或者解決問題嘅環境，因為你而家啲阿爸阿媽對啲仔女好好噶嘛。但係當佢真係要面對困難嘅時候咧，佢未必 cope with 到。即係你而家見到有時都係咁，由細到大可能功課你幫佢搞，所有 reminder 學校 reminder 你幫佢做。咁但係去到中學啦，去到 high school 啦，喂，你有啲嘢 on your own 噶咯，可能你又未必 take 到。咁但係當然大啲嗰啲都有啦，即係戒手啊。嗰啲其實都見過唔少嘅，即係讀書壓力大無啦啦，我又開下小組，突然間爆喊啦，就話我唔知我自己做緊啲乜嘢喺度，我為咗啲咩嘢咁辛苦啊咁樣，好容易就個社會會歸咎就係咪你而家啲小朋友抗壓能力太低啊，搞到咁樣啊？我真係覺得每一代都有佢自己問題，我哋唔可以就咁歸納為咁樣咯。咁 OK，咁我哋30幾歲啦，係咪先？你個仔可能細我哋30歲㗎嘛？咁佢哋大係點我哋未知啊，但係如果你睇中間嗰啲咧，即係譬如細我哋15歲嗰啲咧，你覺得咁佢長大成人之後會唔會開心啲啊，成功啲啊？我覺得最上嗰階層嗰啲人咧都可能冇乜變，屋企好多 resources 嘅，咁嗰堆人可能冇乜影響。中間中上嗰啲人
或者中下嗰啲人又未去到最底喎，呢一紮友仔可能有影響咯。即係我自己我哋請公司同事個 mindset 都好唔同啊，即係唔好俾份工困死啊，我哋要自由啊，點樣去即係要 only live once 啊，即係嗰啲咁樣嘅思想困擾，即係都有好多啊呢啲。我唔敢講佢哋成唔成功，我覺得。頭先講嘅所有嘢都唔係去 define 佢成功與唔成功。我響所講嘅嘢就係佢冇一個開心嘅童年啫。即係因為我自己 concern 嘅嘢，即係喺 before 佢18歲，佢係咪一個即係我覺得嗰個階段就係應該佢開心咯，要有滿足咯，就唔應該要 suffer 咁多嘢咯。之前睇嗰份 research 咧係講就至於某一間香港好出名嘅學校啦，唔係我哋嗰間係啦。佢做個調查咧，係裏面嘅學生嗰個即係有輕度抑鬱或者depression 嘅比率咧，係唔知有40%，我唔記得係邊一樣啦。咁當然你話喂會唔會而家個世代 overdiagnose 都有可能嘅。咁但係我話我 take half 啊，你有5個有1個啊，你都其實幾誇張。即係我由頭到尾都係擺我同啲仔嘅關係係最緊要 rather than 佢有冇學識呢樣嘢啊，佢有冇做到啲乜嘢啊，佢讀書點啊，所以呢個我自己嘅 philosophy 係咁咯。我 come across 大部分有情緒問題嘅青少年人都係因為佢喺原生家庭度得唔到愛咯，我覺得。即係可能有時唔係父母唔愛，有可能佢唔識愛，又或者父母根本就係可能太忙冇時間，又或者可能方法錯，即係各樣嘢。但係就係個原生嘅家庭同佢父母嘅關係，而導致到佢可能10零20歲出現問題。我覺得你都幾抵得諗去擺啲時間去幫下啲。我覺得我自己都攞走好多嘢嘅，真係。Basically 我個禮拜6就喺教會咯，就同佢哋一齊咯。咁禮拜日就 family day 咁樣，所以你話哇要走幾日同你哋去滑雪，我擺低好多嘢啊！有咩夢想實現？有咩想做？真係講緊退休啦，係咯，我想試下去日本旅居咯，嗰度生活啊，然後周圍去玩啊，然後揸下車周圍走啊，體驗下唔同嘅季節啊，咁都幾開心。之前都喺日本公司度做，即係佢哋嗰個工作文化麻麻地，但係喺嗰度慢活可能都幾開心。多謝晒今日抽時間同我哋傾偈。我希望咧你暑假可以陪你仔女多啲啦，同埋我哋有機會下次再去旅行啦。希望 Winnie 睇到呢一集之後，令佢知道我哋有得去旅行係幾難得，對我哋嚟講。我諗佢知道我哋去旅行好開心嘅，佢見到嘅，但係佢批唔批准係另一樣嘢。講完自己都笑。我第一次識佢咧，嚟你屋企睇曼聯啊，好似哇煮嘢食俾我哋食喎。星期6晚幾條友嚟屋企，搞到你冇得瞓，仲要煮嘢俾我哋食。你會剪埋落去條片度㗎？呢個一定要剪埋。記住剪啊你，梗係要剪啦。唔係擺個 teaser 度。哇！你老婆真係好好啊。哇！你老婆真係好好啊。